好，首先咧我哋咧個房嗰度咧，中間會有兩個掣嘅。記得咧最右手邊咧有個 on 同 off 嘅，應該會俾一啲特別新嘅朋友睇睇個房係啦。記得冇人 on 同 off，on 同 off 咧係我睇重嘅啫。我哋一定按嗰個上掣係啦，即係第三個掣左手邊數據。個上掣咧就係幫你 set 年齡係啦。咁你按咗嚟之後咧，你會 set 啲 set 年齡啦，係啊，你會 set 到對方嘅年齡先嘅，係啦。然之後 set 啱咗年齡之後咧，你就會 set 佢係男定女，係啦，男定女。咁但係記得咧，唔好手多咧按多咗個掣咧，就變如果按多咗個掣，佢會變成女運動員同埋男運動員嘅。係，如果你要符合運動員資格咧，基本上咧一週咧大概有15個鐘嘅訓練咧，先叫做運動員。係，所以基本大部分都唔會係呢一個重訓，所以男定女就得㗎啦。咁啊 check 一 check 啦，係啦，按完之後咧，正常咧其實咧仲有個身高要 set 啦，係啦，記得 set 埋佢身高嘅，係啦，所以係年齡、身高同埋我 set 佢係男定女就 OK 啦。咁然後咧 set 好咗之後咧，佢會喺你面前撈多一次嘅，正常係佢。咁你就喺呢個時候咧對一對，係啦，對一對啱唔啱？係啦，就算咧我哋已經做咗好耐嘅教練咧，有時都會唔小心按錯掣嘅啦。我哋都會接觸嗰啲教練咧，係啦，用一個 set 咗佢係 set 咗個男仔變咗女仔咁樣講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傻更更又唔清晰嘅話，你抄晒你就成個評估就彎咗，一開始已經。所以咧記得睇一睇呢個時候。咁啊完跟住 set 好咗之後咧，佢就嘟嘟係啦，呢個嘟嘟之後咧，佢就會去到零嗰度啦。咁呢個時候個朋友先踩上去，係都唔好提前踩上去，見到零嘅時候就踩上去。所以通常咧，我個手勢咧我會咧我攞個磅先。好啦，我會有呢幅圖咧，你可以抄低或者用你嘅方法記一記啦。咁我哋出咗嚟之後咧，正常咧我哋記住呢一個咧就叫呢個係體重啦。體重下邊咧一定係綁一個體脂嘅，係體重跟體脂，記住喎，體重係跟體脂嘅。咁然後咧第二幅圖咧，其實就叫骨重啦。骨重我哋暫時而家呢段時間都冇乜點用㗎啦。咁下邊咧骨重就綁一個咧，個人就有個 percent 有個水點喺度嘅，佢就係水分嚟嘅，身體嘅水分。咁然後咧跟住然之後咧，呢個就好容易認嘅。有個朋友你揸住兩個啞鈴嘅話咧，呢個就係個肌肉量，係肌肉量。肌肉量咧就會跟，記住肌肉量係跟體型指數。肌肉量跟體型指數。好，咁然後呢一個咧千幾嗰個係咩？都明顯就係基礎代謝，係啦，1409卡呢個係。咁然後咧年齡嘅話咧就係身體年齡啦，20歲，身體20歲。咁最後一個咧就係咧我哋嘅內臟脂肪，好容易認嘅就係無端端一個人咁樣，中間有嚿嘢咁樣，有嚿嘢喺個肚腩入邊嘅，係啦，嗰個就叫內臟脂肪。咁你要用你嘅方法認低嘅，咁但係最快嘅方法就係你重複做3、4次呢個上磅嘅行為咧，其實你就已經會知道。啱啱幫你上咗磅啦，係啦。咦？你今日點解會想減肥嘅？有咩唔滿意啊？成身都唔滿意。成身都唔滿意啊！我 OK 係，因為睇啲指數咧係唔緊要，一陣交俾我。但係你減完之後想做啲乜嘢？冇啊。想着翻啲靚衫？想健康，哇！咁健康啲一定好，因為咧，如果你用健康呢個出發點去減肥嘅話咧，係最好，因為咧先至最容易堅持到嘅，因為係咪可能你本身都已經有啲做咗 body check 有啲問題啊？係啊，醫生話我三高。醫生話你三高 ，OK， 好啦，咁我陣間幫你睇睇啦，好唔好？係啦，咁咧我而家先幫你計一計你嘅肌肉比例先，咁我繼續嘟嘟嘟咁啊，用手寫咗你嘅肌肉比例咧就係佢嘅肌肉比例就係52%，我就要同佢講。哇！咦，細卡，你嗰個肌肉比例好差喎，你唔夾喎。我哋正常咧係要女士最少都69%喎，但係咧你今日係52.8啫喎，你差唔多成17%、16%左右啦，差好遠喎。你知唔知肌肉比例差咧會有啲咩問題啊？唔知啊，會唔會死㗎？咁唔會死嘅，但係咧就會肥咯，係啦，因為咧肌肉比例差嘅話咧，其實你嘅代謝會比較慢。咁代謝比較慢嘅時候咧，你會發現咧係啦，我哋嘅生活習慣我哋隨住年紀增長，個代謝都會變慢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肌肉你個代謝慢嘅話咧，你會發現咧冇乜點變嘅，所以就可能食都唔係食好多嘢，但係咧你會慢慢變肥喎，有冇呢啲問題咧？有啊，乜肚腩越嚟越肥咯。肚腩越嚟越肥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好簡單。如果啦你要解決呢個問題啊，好簡單，你可以借隻手咁伸隻手出嚟，係啦。咁咧如果唔計手指位，淨係計手掌咁大嘅肉量啦，手掌咁大嘅肉量咧，你咧正常嚟講咧，你要食到咧，睇住落，你要食到1份、2份、3份、4份、5份、6份、7份咁大嘅肉咧，平時好少咁大嘅肉，
大嘅肉量，乳雞磚咧一半係咪？係，所以你嘅肌肉量咪得一半，係，所以咪唔夠咯。咁所以就會代謝慢慢變肥啦。咁所以如果要改善啲問題，好簡單，就係食夠翻我哋肌肉量。咁但係咧如果你跟我減肥嘅話，我唔會教你不斷去食肉嘅，因為咧而家你代謝已經慢，我就繼續教你食更加多嘅肉嘅話咧，其實咧你個卡路里都係減唔到嘅。我哋會用補充，係啦。我哋會用飲嘅方式嘅，好簡單，快靚正，係啦，即係簡單話喺唔同嘅餐裏邊咧，加一杯奶嘅啫。如果飲容易啲咧，定係我每日叫你食多4塊容易啲？如果你平時食到4塊嘅話，飲應該容易啲係咪？係啦，好似飲杯奶就好方便。好，咁咧另外咧，你仲有第二個問題嘅。第二個問題咧就係、是、你嘅內臟脂肪啦，其實咧已經去到你個內臟脂肪係10啦，其實已經去到差嘅級別啦。咁咧內臟脂肪高咧，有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就係咧，第一樣嘢就係咧，可能你已經頭先都係做嗰啲 body check 啦，可能你已經有啲健康狀況問題咧，譬如聽話有脂肪肝啊，或者高膽固醇等等啦。咁但係咧最大問題，如果你講翻係減肥，因為今日減肥嘛，咁咧減肥嘅話咧，其實咧內臟脂肪高咧，你身體會發炎嘅。咁身體發炎會點樣咧？身體發炎咧，就會令到你脂肪燃燒嘅機制咧變得好差。我甚至可能熄咗咁樣，所以咧就算咧，如果你要用168、生酮、節食，我哋狂做運動，唔知你有冇試過啦？呢啲方法咧，佢發現咧都係減得，或者咧亦都唔能夠持續，可能間就會停喺度。所以咧，你必須要改善呢個問題。不過其實改善呢個問題好簡單，就係咧食下啲生果，食下啲蔬菜啫。平時有冇食生果同蔬菜？唔食喎。唔食添話，哎呀大件事啦，唔中意食。唔緊要，係陣間都有方法幫你。咁咧，但係咧如果你直情唔食嘅話咧，咁啊大件事啲。咁如果食嘅話咧，好簡單，就要食7種顏色嘅生菜唔係蔬菜同生果嘅啫，係要食7種顏色嘅每一日。咁坦白講咧，我都做唔到，我都做唔到。所以咧，其實咧頭先我都話可以用人嘅方式去補充蛋白質資源咧，其實咧已經可以順便補充埋咧頭先講嘅7種顏色嘅蔬果入邊嘅維他命礦物質啦。係啦，咁你覺得飲容易啲啊，定係而家叫你開始食7種顏色嘅蔬果先，即係聽日開始叫你準備？梗係飲啦，係咪先？係因為講真嘅，要準備咁多種顏色嘅蔬果，首先錢又多啦，而且咧又麻煩咧要煮啦，再嚟飲咗佢就得㗎。我每日都係咁樣嘅，就好簡單，一陣間教埋你。咁你個體脂啦，你今日係43.6% 啦。其實女士咧正常嚟講，其實你嘅體脂最高嘅你嘅年齡嘅話咧，係啦，只能夠接受到係26.8嘅啫，26.8啫。所以你超出咗咧，差唔多成16%，都比較多少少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個都係你要改變，因為咧體脂咁高咧，我唔 sure 啦，係啦，體脂咁高咧，可能其實都有啲女士婦科問題容易有嘅，係啦，譬如肌瘤啊，係啦，甚至多囊巢症啊等等呢啲，呢啲可以細聲啲講下，補充下，係咁樣多囊巢或者咧可能有啲月經都唔係咁順嘅，係啦，唔知有冇呢個狀況啊，係啦，咁咧另外啦，哇你平時有冇飲水啊？少咯，口渴嗰陣時先飲。口渴先飲，其實口渴咧已經係一個警號嚟嘅，已經有警號。我哋咧正常係唔應該等到口渴先飲水，所以咧你嘅水分咧今日係44.2%啦，但係咧你連最低嘅合格值咧，我哋女士咧正常45至60%咧都未到，都未去到，係啦。咁咧而且咧覺得自己有少少重地嘅喎，長期都。長期水腫日本名嚟喎，你個名長期水腫係啦。咁咧其實咧我哋正常咧低於50%咧都係一個水腫嘅狀態，所以咧你要飲翻嚿水。咁你要飲幾多水咧？好簡單，唔難嘅，將80同埋將你嘅體重乘以50，即係咧就係咧4000水。我知道你會覺得好難㗎，係咪？可能你飲唔夠係唔緊要，我哋陣間都會教你點樣，因為我哋有啲茶嗰啲咧，一來可以令到個水咧冇咁悶啦，二來咧仲可以減肥，仲可以咧消耗更加多嘅脂肪嘅。咁但係咧飲水嗰部分咧唔使太擔心，係啦。咁大家可以記一記，我平時會多咗一件事就係咧，其實你只要將4000除以14咁幫我計下水，4000除14係啦。咁啊200、300，係啦，應該大概啦，係啦。280咁上下啦，應該。咁你將4000除14咧，其實咧你就會發現咧，得出每個鐘咧其實都係200ml水啫，每個鐘有可以爬多少少嘅，有得多啦，其實唔難嘅。點解除14？因為咧，我哋咧每一日咧瞓8個鐘啦，咁然後咧我哋24減8係16啦，咁最後嗰2個鐘咧驚屙夜唔用咁多水啦，其實有14個鐘嘅飲水，只要你每個鐘咧花少少時間飲200ml水咧就可以飲到，係咪簡單咗好多咧？
好似得㗎。應該得嘅。咁當然啦，係啦，你唔會聽日即刻做到嘅，慢慢加上一日加200秒就得啦。唔緊要，到時交俾我去提你嘅。OK， 係啦，咁另外你睇完字數咧就係3啦，咁呢個咧係陳呢壇獨有嘅一個數據啦。聽到3咧就代表咧你嘅你係屬於頑固脂肪型，係啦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如果你今日決定減重咧，你唔諗住3個月就完成啦，你起碼咧都要預6個月左右，甚至更長。因為我睇翻你嘅體重咧都要減成睇先睇，都要減成咧22公斤，所以咧你可能咧要用半年或以上嘅，俾個心理準備你先係，我諗住一開始就幾個月就減，因為一開始咧反而你會調整身體多啲嘅。頭先我都有講咗身體發炎又成啦，你會減得比較慢嘅，可唔可以？係啦，咁然後咧你嘅體內年齡啦，比你現實嘅年齡咧高咗15歲喎，你要注意翻咧，即係身體老化程度咧已經變咗一個5字頭嘅仔，係啦，咁你要小心啲啦。呢個咧就代表你入邊雖然咧外邊咧個狀態係呢個歲數，但係入邊咧已經係好老啦，係啦，即係你啲器官咧已經老化咗，話佢運作得唔好，所以要小心啲咯。係啦，咁另外啦，你嘅代謝啦，頭先如果幫你計啦，頭先係幫你計到1423啦，咁你一個冇做運動嘅人咧，其實你嘅總代謝咧就係1700嘅，咁所以咧呢個係你知道啦。如果你今日要減肥嘅話咧，輕鬆啲你可以每日減200卡路里就有。係啦，如果咧你想勁啲嘅，想減快啲嘅，佢因為咧減到300-400卡，即係成1400卡咗，成間會俾個餐單嚟嘅，因為話俾你聽點樣減，可唔可以？OK， 好 ，thank you。咁我哋就到呢度係評估嗰度賣到呢度。